我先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有個 challenge，就係挑戰食檸檬。好，表情。我哋有4位參賽選手。第一位，文文。哇！好勁啊！好勁啊！2秒食晒啊！哇！冇味嘅，我仲要食，我仲要食。喂，第2位選手到你啊！我仲要食。第2位選手，第3位選手開始啊！佢有表情，佢都有表情。喂，我連食都係食。嚟啦，開始。哦，輸咗。呢個輸咗。睇下有冇表情先，睇下有冇表情先。OK。我見到佢㗎啦，我見到佢啦。呢位選手。我輸埋。嚟，我再食得佢。